Hello，大家好。咁今日咧，木 Sir 咧打算同大家講一啲古代嘅有趣小知識。咁啊，大家最近咧喺呢個時事熱話咧都知道咧，呢個油價飛速咁樣上升。咁啊，因為呢一個戰爭嘅原因啦。咁我哋今次咧就唔係講油，不過咧我哋講車喎。咁啊，你知道咧，其實咧我哋而家正常人咧，即係要揸車咧都要做啲咩？考車牌。係啦，咁啊聽講你一剔過嘅話，古代揸馬車又使唔使考車牌咧？你估？要。嗱，其實咧，如果我哋按照揸車嘅歷史嚟講咧，最遠古咧，邊一個老師教大家揸車咧？你估啊？柴可夫斯基。唔係啊，孔子啊。嗱，孔子咧當時咧有講六藝，咁邊六樣嘢咧就係禮、樂、射、御、書、數。咁當中御咧就係等於揸車啦，即係駕馭嗰架馬車。咁呢個咧亦都係咧，即係喺遠古時期咧，我哋已經有呢一段歷史。咁亦都可以講咧，喺古代咧要考咗牌咧，先至能夠好似攞到我哋而家啊！如果你揸私家車咧，就攞1號牌，咁啊考到咩牌照咧，就可以揸咩車一樣。不過呢個揸車咧，即係呢個駕馭呢個馬車咧，喺古代咧就並唔係一般嘅人可以做嘅。正常嚟講，應該咩人先做得咧？貴族，貴族唔係坐車嘅咩？貴族先有機會坐車，咁而佢先有機會去請個馬夫嚟去，唔係馬夫，嗰啲叫做車夫。咁其實我哋而家考車牌要考啲咩試咧？考筆試同埋路試。係啦，咁其實古代咧都有分開唔同嘅項目要考嘅。咁啊，譬如我哋而家路試啊，要考嗰啲咩S 型泊位啊、窄位掉頭啊呢啲咁樣嘅項目啦。咁而古代咧亦都有5個重要嘅項目咧，作為呢一個揸車咧係要考嘅。咁你估下係關於啲咩嘅咧？唔係即係要考要識路咯。當時古代又未必有咁多路名嘅，未規範。不過頭先講我哋駕駛技術當中，應該你覺得有啲咩一定要考咧？要識控制隻馬。啊，控制隻馬係其中一個。馬。係啦，要控制隻馬嘅喎。咁咧，其實嗰5個項目分別係啲咩咧？就係鳴和聯啦、逐水曲啦、過軍表啦、舞交渠以及係逐禽左。咁聯和鳴係咩咧？聯聲音有關啦。其實呢個咧就係講緊古代嘅馬車咧。正常嚟講，佢兩邊咧都有2個鈴鈴嘅。咁有鈴鈴可以點啊？鈴鈴。係啦。咁但係咧，嗰2個鈴鈴就唔係愛撳嘅。佢愛嚟做咩咧？就係睇你架車咧，究竟能唔能夠同節奏地響。因為咧馬車就用木做噶嘛。馬車。係啦，用木做嘅。咁如果過條路咧，係啦，咁如果經過條路咧，兩邊嘅鈴咧係同節奏地響嘅話咧，即係證明咧佢架車咧係開得四平八穩，唔係左搖右晃，咁啊保證呢個馬車嘅安全嘅。咁第二個咧就係逐水曲，有啲似我哋現代嘅揸車，咁係考咩咧？就係考 S 型轉彎。咁啊第三個咧就叫過軍表。過軍表係咩咧？其實咧就係考核咧呢個御者咧，即係揸住架馬車咧，佢要經過一啲放置咗障礙物嘅門。咁啊，有啲類似咧，而家考完車，啲人最驚係揸去邊度咧？停車場。係啦，咁啊就係考核呢個御者咧，去準確駕駛啦，以及係一啲估算嘅能力。咁而第4個咧就係舞交渠，其實咧係講咩咧？就係講緊類似我哋而家嘅路試，點樣唔好搶人哋嘅車道，即係同其他道路使用者咧係有一個即係有效嘅溝通啦。咁當然當時冇得打燈啦嚇。咁而最後一個第5個咧，亦都可以講現代就冇嘅，古代咧駕駛馬車咧，尤其我哋今次講緊呢個五御咧，係喺春秋時期。咁所以駕駛馬車其實係一個咩嘅工作咧？其實佢仲係一個戰爭嘅用途。咁所以第5個咧叫做逐禽左。咁係咩意思咧？禽大家知啦，就係家禽。其實咧就會喺考核呢個駕駛呢個御者嘅時候咧，就放置一啲雞同埋鴨。咁要求佢做咩咧？將呢啲雞同鴨咧就去趕到去佢架車嘅左手邊，然之後咧方便做咩啊？方便殺咗佢。冇錯，方便射殺。咁因為咧駕駛馬車咧，其實當時最後咧都係為咗戰爭服務嘅。咁啊，以秦朝為例啊，嗰陣時咧全民皆兵之下咧，駕駛馬車咧可以話係所有成年男子必備技能。如果冇呢個技能會點算咧？你估下？會死。咁又未咁至於死嘅。當時咧秦朝嘅法例講到明咧，如果一個成年男子啦，佢考呢個駕駛執照啦，考咗4次都唔過關咧，一方面咧要增加佢嘅力役、徭役，同一時間咧要交更多嘅罰金，甚至乎咧係要坐監添嘅。
好啦，咁講完考呢個駕照啊，春秋時期啊，呢個駕照已經有啦。咁講完呢個駕照之後，咁呢個車夫係咪可以上路咧？我哋仲需要學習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交通規則。咁古代有啲咩交通規則？係啦，嗱，古代交通規則咧，其實咧喺我哋歷朝歷代嘅文獻當中咧都有記載喎。其實中國咧係最早有相關道路交通法則嘅國家之一嚟嘅。咁最早咧，我哋講戰國時期嘅時候咧，我哋已經實行咗人車分流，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咁，人有人行路，車有馬路一樣。咁喺呢個戰國時期呢一個考工記入邊咧，就講咗一句咁嘅説話：匠人營國，方九里，旁三門。咁呢個旁三門係咩意思咧？就係講皇城當中咧有3道門嘅。咁嗰3道門點分咧？男子就唔係男左啊，男子咧就行右邊嗰道門，女子就行左邊嗰道門。咁中間係咩人行啊？馬車。冇錯啦。咁所以其實咧，早喺戰國時期，我哋已經有呢個人車分流嘅呢個措施。咁同時啊，揸車咧最容易係犯咩規咧？超速。冇錯，咁所以咧，其實咧控制車速咧都喺當時有講嘅喎。咁其實咧有咩朝代係即係人口好密集啊？即係喺個城市入邊好繁華嘅？唐朝。正確，唐朝嘅時間咧就犀利啦。咁根據呢個唐律所講咧，喺呢個鬧市當中咧係不能夠快速駕車嘅。如果違者咧要做啲咩咧？要俾人攞藤鞭打嘅。咁但係咧，即係法律不外乎人情，都有幾種例外情況咧係可以允許嘅。你覺得有啲咩時間允許喺鬧市當中揸快車？救人。係啊，求醫啦。另外就係當然政府行先嘅，即係有啲咩政府嘅文件要急件要送嗰啲咧，都係可以被排除在外嘅呢啲。咁但係我哋知道咧，古代就冇紅綠燈噶嘛。咁不過咧都有啲禮讓嘅法則嘅。咁當時唐朝咧就制定咗一本咧叫做《儀制令》嘅呢個交通規則啦。咁講到明咧，道路上面咧有4樣嘢咧係需要禮讓嘅。咁當中就寫到咧，凡行路巷街，賤避貴，少避老，輕避重，去避來。咁啊，而且咧根據呢個《新唐書》當中咧，亦都有寫到咧，喺呢個城門當中咧就入由左，出由右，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嗰啲咩左上右落一樣咧，都已經有咗呢啲嘅規則係去規範點樣樣去禮讓㗎啦。咁啊喺唐朝及後咧，去到後來宋朝咧，宋太宗時期咧，呢個大理寺更加將頭先所講嘅嗰4避讓咧，係刻喺呢個木牌當中咧，擺喺路旁咧，去提醒呢一個嘅道路使用者。咁既然講要避啦，咁其實第一個咧最重要喺古代咧都係等級制度。頭先講到啦，其實古代咧並唔係人人都可以揸車或者騎馬，甚至乎坐轎嘅。譬如我哋頭先講喺唐代嘅呢個儀制令入邊咧，就講到少避老咧，即係年紀輕人咧就要先讓一啲年紀大嘅人行先。咁啊輕避重咧，即係話你負擔輕嘅人咧就要讓咗啲負擔重嘅，譬如孭緊寵物啊嗰啲人咧就行先。咁不過最重點嘅一句咧係賤避貴，咁呢個就係講緊等級制度啦。咁喺早喺我哋漢朝嘅時間咧，你估下有啲咩人係唔能夠坐轎搭車或者係騎馬嘅？喺而家呢個世代咧，我哋唔會覺得嗰班人嗰個職業嘅人係唔得嘅。做生意嘅人。冇錯，商人。喺漢朝嘅時候，商人地位非常之低，所以頭先講嘅嗰幾樣嘢咧，即使佢再有錢咧，佢都唔能夠做嘅。即係唔會見到有一個有錢人喺古代坐緊馬車嘅。去到唐朝咧，呢個唔俾騎馬嘅規則咧就更加係多啦。除咗工商，仲有盜僧同埋賤民都唔得。咁啊，所以其實呢個唐玄奘騎住嗰隻白龍馬咧，都應該係出咗關之後先至夠膽騎嘅。咁啊，古代交通工具除咗騎馬啦同馬車之外咧，仲有轎噶嘛，係咪？咁而轎咧，亦都有好多不同嘅規限嘅。咁喺好多朝代當中咧，即使你做官咧，都未必可以坐轎嘅。咁喺唐朝嚟講咧，第一庶民就唔可以坐轎啦。咁第二咧，就喺到天子腳下，即係喺長安城當中咧，就得咩人可以坐轎咧？只有一品嘅大員咧，先至能夠坐轎。仲要係佢喺唔舒服生病嘅時候咧，先至能夠坐轎。即係簡單嚟講，你應該喺長安城入邊係唔會見到有人坐轎嘅。
結婚咪都要坐轎。啊！呢個咧即係影視作品當中，什麼八人大轎抬你嗰啲咧，其實喺當時嘅社會入邊咧係並不存在可以有呢一種特權。咁而去到北宋時期咧，雖然咧呢個官員嘅地位都相對都唔低啦，但係咧只有個別嘅重臣咧係經過皇帝批准咧先至可以坐轎。咁去到明朝就進一步開放一少少啦，對於坐轎嘅規定喺朱元璋嘅時期咧就講到明咧，京官咧3品以上就可以坐轎。咁4品嗰啲咧，只能夠做咩咧？騎馬。冇錯。咁而頭先你講到啦，嗰啲咩八人大轎咧，其實喺清朝咧亦都有好多明確嘅規定，因為好多都係抄明朝噶嘛。咁第一咧就係武官咧係唔能夠坐轎嘅，喺清朝初年嘅時間。咁然後咧去到嘉慶年間咧，即係阿乾隆個仔嘅時期咧，佢講到明重申一樣嘢，凡係將軍啦、都統啦、提督啦等等呢啲武將嘅重要級別嘅職位咧，如果佢哋坐轎咧，俾人哋發現咧，最後嘅下場係咩咧？係要革職查辦添。咁啊，除咗官員咧，就算係嗰啲貝勒啊、嗰啲王爺咧，其實佢都唔能夠坐轎，只能夠騎馬。咁呢個當然啦，有一部分嘅原因咧係佢希望保持翻佢哋嗰啲即係邊疆民族嘅嗰啲驍勇善戰嘅特性啦，而唔係俾中原所同化，坐喺個轎入邊好安逸咁樣樣。好，咁今集咧關於呢個古代揸車嘅呢個小知識咧就講到嚟呢度。如果中意我哋段片嘅話咧，記得點讚啦、留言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撳埋啷啷。下次再同大家講其他中國歷史啦，拜拜。跟住咧，耶、